Hello，各位香港街坊，今日咧帶大家嚟睇翻我哋石岐區嘅第4對住宅陰陽遇神呢個樓盤咧，係今日第一日嘅開放個樣板間俾到大家睇嘅。咁而家呢個樓盤咧可以見到好多人啊，今日包括咧應籌到目前為止咧都已經有2到30個人應籌噶啦，非常之火爆噶。咁價錢咧具體價錢就未出嚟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而家小區園林咧都係已經做好晒噶啦，可以見到咧非常之靚嘅。包括我哋嘅大堂咧，每一棟樓下都有唔同嘅主題。而家我哋身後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大堂位置，可以見到咧有會客廳啦，同埋我哋嘅簡易嘅嗰啲吧台啦，都係有齊嘅，非常之靚嘅。咁而家我哋呢個樓盤咧，佢嗰個在售嘅戶型咧係119平方同埋153，同有一個179，呢3個戶型嘅，全部都係4房2廳嘅戶型。咁佢個露台咧非常之大㗎，包括我哋嘅實用率咧去到145% 嘅實用率，非常之高嘅。包括我哋呢個樓盤咧有一個下沉式嘅會所，仲有一個恒溫泳池俾到你哋嘅。每個棟數下邊都有唔同嘅主題風格俾到我哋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先。